幾多啊？可能仲遲啲喎，你同司機講一講啊。我話唔使咁快喎，幾分鐘。啲早餐都唔食。7點喎，僆仔先開，又唔定散紙。佢連 bell 波都冇我做得滯。聽啊！要打高低㗎，真係咩啦？依家都7唔7點啦，係嘛？掹定過唔到。我哋可以入去咩咯？入去咩？入去。依家幾點啊47啫嘛，同埋1。我哋推過都一段時間喎。你推過先啦。嗰邊仲有嘢影喎，仲有個日出喎。影緊啦，你嗰邊。兩杯嘢你覺得開咗啦咩6點啊嘛開。餐廳？嗰度都有啊，不過就邊度？可能係啤酒汽水嗰啲。哦，你頭先講嗰度。抄乜嘢啊？你仲有啲緊要嘢喺度咩？俾埋我啊！冇啊。垃圾啊！唔係有想抄啲喺度。咩嚟啫？哦。依家擺喺度先，陣間去睇。我放資料，呢個擺隻俾你先。即係錢嗰啲嚟嘅。跟住呢個整一條劑。抄散紙喺邊度抄？喺呢度。俾埋我。要抄埋嘛，唔係咩？睇先，呢度知啦。勾喺手度。都會跌嘅。搞掂咪行啦。